再補充一下咧，就係、人嘅命運咧係改到嘅，可以大膽講句真係改到嘅，呢、個我哋經過實踐。但我好難即係話好強調咧，喂，你飲個樽水，或者做個玉牌擺喺度，你就可以富貴，唔係咁嘅。即係你有咗個環境先，你做盤小嘅祝福文功課，你定落嚟，清一清洗個腦。好啦，飲靚嘅水咧，就同你清咗啲毒，消咗啲嗰啲血嘅毒啊，嗰熱嘅毒啊，嗰啲戾氣啊。好啊，你個玉泉牌咧，因為你自己祝福俾自己嘅，佢個氣場咧擺到你飲翻，咁你咧有一個好嘅氣場喺度。好啊，但呢個係俾咗你個環境啫喎，即係等於話你出世喺個家庭，有父母有錢供你讀書，係話你有基本環境。你冇動力都死噶嘛，你唔喐都死噶嘛，係咪？其實我哋我可以講一個好確實嘅宇宙真相咧，就話我教大家嘅祝福文咧，係涉及嗰個天文地理學嘅，有個方位啦。好啦，我教大家用呢個瑞士山泉水，我都唔使做呢啲生意嘅，真係。搞嚟搞去賺幾蚊支人都會癲啦，係咪？但真係知道佢咧喺個地球上咧係一個好好氣場嘅地方嚟嘅。一個咁好氣場出嚟嘅水源咧，根據我哋古代啲聖節咧係好難揾到嘅，靚水好難。咁啊變咗咧影響咗佢個人整體嗰個身體啊啲血液啊。再加埋你擺咗個翡翠嘅玉扣喺度祝福，你買粒玉扣都用一世㗎嘛，大佬！祝福完係成家人飲嘅，唔係你唔同話買第啲嘢喎，個個月要買嗰啲嘢補充喎，我哋冇尾㗎嘛，佢完咗一路用，咁你跌爛咗啊另類啦，跌爛咗用得㗎，佢嗰種質地喺度喎。咁啊，但係咧你要加動力嘅。所以開個禪空式班咧，就俾啲有緣嘅人咧，佢加翻強嗰個魄力，就唔好真係成日唔願喐。我哋財色名食睡咧，嗰個睡眠蓋咧係最大鑊嘅。佢唔你輸俾人就係話你懶惰啊嘛，唔願喐啊，冇咗動感。但你強烈咧又會失敗嘅喎。即係你太強咧，你膽大包天，亂參投資亂咁搞咧，就大鑊嘅。所以我哋要中庸之道，但係可以保證大家，你照我程式練祝福文，擺個錢箱，飲呢啲靚嘅水。如果你地球上有邊種水最靚過我嘅，咁你咪再揾到嗰種啊更加好。你揾到啊話埋俾我聽添，梗係但我唔會走寶啊嘛，但你揾到靚過瑞士嘅水，你話俾我聽。係嘛？跟住你屋企啊改咗氣場，擺盆植物喺度，用啲水淋嗰盆植物，咁啊成家人氣場。但最重要咧，你要引導你屋企人咧，都要做啲好事嘅。所以咧，我就唔叫人咧叫人捐錢俾我哋嗰啲基金啊、文化中心唔叫咧，就係驚引起你屋企人嗰啲嘅懷疑。所以嗱，你做完你就拎個東華三院，特別叫啲屋企人拎佢最好啲。你話拎佢咧，佢可以諗，喂，佢屋企人都唔會信你喎，啲好怪喎，兄弟都未必信你㗎。國唔家差唔知咪拎咗買馬咁啲錢，係咪？最好喺屋企人撞完嗰個錢箱咧，就話1、2、3個人經過飲茶一齊去行去銀行，或者入咗數咧，俾東華三院揾張收條俾佢大家睇，因為佢懷疑都有罪過嘅喎，佢又變咗佢影響佢自己嘅修為。所以大家盡量做，1蚊都得㗎啦！你每日1毫子都得，嗰個意念咧係影響人生嘅命運好緊要。一念嘅善行，唔係話我日日擺1萬蚊咧就威啲，唔係嘅。你有持續性練好篇祝福文，特別如果讀書嘅朋友咧，好強調，如果你練到我哋嗰個英文版祝福文個通咧。
將嚟你去外國留學或者再考大學呢，你一講嗰種英文嘅通呢，個教授都唔敢唔收你。你用到嗰種文化嘅結構去同嗰啲校長傾偈喺大學，包你加分啊！咁啊，我哋今日特別班呢就完啦。咁啊，7月4、5號翻嚟呢，就大家再見面。翻嚟再見。拜拜。拜拜。